中國覺得喺呢次係特朗普主動想求和嘅，雖然冇咁講，我認為咧中國處理咧就係有一啲位俾你攞翻個彩，有一啲位咧主要嘅部分咧都要去翻4月2號之前嗰個狀況咧。我自己覺得佢呢次呢對中國呢招呢佢出錯咗，點解呢？佢要啲意氣用事。而家如果對中國已經減到30%嘅時候，你都冇理由對呢個越南啊、柬埔寨啊、印尼啊都係30%，一定會低過30%。所以如果呢個90日之後，我哋就話 assume 呢個 Trump 呢唔會再一次 crazy 要嚟嘅時候呢，呢個呢嘅後門呢佢就好難 block 住啦。所以呢呢個呢都係對中國嘅好嘅消息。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股壇思健。喺我身邊除咗施生咧，今集我哋有幸請到香港大學協理副校長劉凌榮教授咧接受我哋訪問嘅。教授，多謝你今日上嚟。 Thank you。咁我哋今日咧其實本身係想開頭嘅時候咧講一講，即係中美而家喺日內瓦啦，咁啊有個叫協商啦，咁但係好快都出咗結果啦。個結果似乎都比想象中其實為之樂觀嘅。咁簡單講一講咧，大致上咧兩個國家咧嘅關稅咧差唔多係去翻咧4月2號咧特朗普宣布關稅之前嘅水平啦。可能美國會再對中國嘅貨物略高少少嘅關稅啦。兩位認為可能先問教授先啦。其實呢個協議咁快達成，其實係咪一件好事咧？點解可以之前咁大分歧，突然之間個情況好似有少少180度改變啊？係呢個的確好多人都未諗到會呢個好嘅結果，因為而家咧差唔多中國對美國係加10%，係而家咧美國對中國咧係10%，即係加一個20個同呢個芬太尼有關係嘅30%，係呢個點樣都係真係好低嘅啦。因為同以前咧145%145%嘅呢個佢諗嘅話，哇真係天差地別嘅。加埋中間談判嘅時候，大陸嗰度都有啲social media 傳出嚟話，兩邊咧談唔攏，已經離開過啦。係好多人都信呢個消息嘅，不過好快就知道呢個係假嘅消息。點解有啲假消息好多人信呢？即係大家都覺得中美呢次呢要達成嘅協議嘅難度真係太高㗎啦。係，但係結果呢，真係比我哋大家想象嘅要好好多。點解好好多？我覺得可能兩邊都意識到係冇嘅協議呢個打落去可能係唔得嘅。首先係美國呢邊，中國呢邊已經講咗好清楚㗎啦，我哋係唔想打嘅。不過你打我都唔驚，所以中國態度好清楚。係美國呢一直係變嚟變去。不過呢，佢宣布咗呢個關稅之後，我哋睇到美國經濟其實受影響都開始睇到㗎啦。stock market 係金融市場呢個唔穩定，波動好大嘅，大家都知道啦。加埋咧，你好快呢個從中國去嘅商品咧，你賣晒之後咧，呢個咧 inflation 通貨膨脹都要上去啦。係Trump 最驚嘅就係通貨膨脹，因為佢不停就講我好犀利啊，我一上台咧，通貨膨脹就搞掂佢啦。你呢就係講落去啦。如果你通貨膨脹仲係唔落去，你點樣去減稅啊？減 interest 減唔到噶嘛。所以我覺得佢係緊張過中國嘅。但係咧，我都想講嘅就係中國嘅經濟咧，其實而家仲可以冇問題嘅。但係咧，我覺得對中國經濟嘅影響咧，好快都會睇到嘅。特別係啲咩？對啲浙江又好啊，廣東省又好啊，我去過浙江廣東嗰度了解到，好似廣東呢個生產呢個鞋啊、衫啊，浙江嗰度生產呢個聖誕嘅呢個商品嘅，都會受到好大影響。所以呢個呢，其實呢對中國嘅中小企業呢嘅影響好大。呢個影響大係咩？就影響到呢個 employment，好多人揾唔到工。呢個對中國都係好大嘅一個問題。所以加埋當然啦，中國官方都講過啦，全世界都希望兩國可以達成協議。問題就係點解一講就講到呢個30%、10%，真係未諗到嘅。但係不過我都想講嘅，90之後要點樣呢？真係唔知嘅，因為Trump呢個人而家好難去估佢嘅。可能90之後佢要搞
搞啦，即係好難講啊。不過咧，點樣我哋今日都要慶祝下呢個好嘅消息。係啊，股市啊即刻慶祝啦，即刻就飆升啦。咁啊，劉教授講得啱就係我哋跟住落嚟嘅發展係點啊？問施生啊，施生係90日緩衝期啦，會唔會而家都唔好太樂觀？可能最尾 Trump 又改變主意咧，又嚟多次又加翻上去，還是你認為可能今次都有短期有少少塵埃落定咧？我咧就好早就預期呢次博弈咧，美國會讓步多啲嘅。主要原因咧，我認為特朗普提出嚟嗰套嘢咧係冇考慮得好周到嘅，係冇不顧後果嘅，同埋係行唔通啊嘛。即係佢又想作為用關稅作為增加美國政府嘅收入一種方式，又想用關稅咧係減輕美國嘅貿易逆差。咁呢樣嘢就本身係矛盾嘅，冇錯。即係你如果貿易逆差少咗，你嘅關稅都收少咗喎。你買好多人哋嘅嘢嚇，咁你先收關稅噶嘛？你話目標係最終令到貿易逆差減少，其實最大嘅問題，你如果真係想解決美國貿易逆差問題，你先要解決你嘅本土嘅製造業嘅問題啊嘛。你點解要買人嘢呢？就係因為你冇生產啊嘛。你自己不是生產。你又仲想唔買人哋嘢，咁你呢個問題點解決先？你搞到人哋啲嘢都唔嚟啦。咁不過可能佢嘅諗法就係我加全世界嘅呢個關稅，你哋唔買俾嘅嘢，你買邊個嘅呢個諗法？即係仍然要買。係啊，你哋所有人，我加你所有人㗎啦，都係加中國嘅關稅咧，係要啲分咗，啲傻咗嘛，啲傻嘅，真係 crazy 嘅。但係加其他人嘅呢個稅咧，我就覺得佢都幾聰明，我全部加你10% 或者20%，你都要買嘢俾我。大家都知道美國嘅呢個市場係最大㗎嘛。不過有一點我同意呢個施生講嘅咧，你美國自己嘅製造業咧係有啲嘢做唔到嘅。我咧其實幾佩服佢哋做咩咧？高端嘅製造好似 cheap 㗎，你要攞翻去，芯片要攞翻去做呢個啱嘅。你做得生冇可能嘅事㗎嘛，係咪？呢個只能係中國同開始都唔想做㗎啦，係咪？都要俾越南啊、孟加拉去做㗎啦。你呢個收翻去做乜鬼啊？加埋你嘅勞動力好貴㗎，真係你加上咗關稅啊，你可能都係貴過孟加拉同呢個越南嘅，係咪？所以如果美國嘅本土製造業即使發展起嚟都係做高端嘅，唔係做一般衣履鞋襪嗰啲玩具啊嗰啲。你都要解決將來美國人去邊度買呢啲嘢㗎，所以佢成套方案咧係好難自圓其說晒嘅。咁所以我就係基於呢個原因咧，我認為佢會頂唔順。問題即係中國都講得好清楚啦，大家都辛苦㗎，冇益㗎。不過問題可能中國捱呢樣嘢嘅能力會強啲，冇錯嚇。美國嘅諗法就係我有錢，我有市場，你哋啲嘢唔通淨係擠落倉咧嚇，都要幫襯我㗎嚇。但係中國諗法咧就係你有錢冇貨都一樣冇用嚇。頭先教授都有講話，如果中國個出口受到影響，中國嘅廠就可能開唔到工，工人會失業。咁呢個咧係一時性嘅問題咧，你可以透過政府補貼啊，出住一啲即係失業金啊，或者某啲俾佢頂住先。但美國如果而家啲倉底都冇幾多貨啦，啲超級市場啲貨架冇嘢啦，如果真係出現咁情況，美國可能出現嘅動亂仲早。我自己覺得佢呢次呢對中國呢招呢佢出錯咗。點解呢？佢有啲意氣用事。點解呢？佢就想打敗所有人，
佢呢個人中意人噶嘛，嗯所以咧佢將中國呢個關稅咧加太犀利。如果佢好似對其他國家一樣，好似對其他國家最終係10%，然後我中國真係自己一開始就我減你到30%，係50%咧，呢次咧可能都唔會到呢個結果。佢所以呢邊要個問題就係咩咧？啱啱先生都講過，佢冇諗清楚，點解未諗清楚咧？呢個就而家呢個 Trump 呢個政府嘅問題，大家唔敢講嘢。呢次呢個 agreement 最好嘅咩嘢咧？因為美國本嚟呢次發動呢個關稅戰嘅時候咧，想將中國嘅前門同後門都 block 晒。後門就係我哋出口到東南亞嘅，就係出口到轉口到呢個美國。而家如果對中國已經減到30%嘅時候，你都冇理由對呢個越南啊、柬埔寨啊、印尼啊都係30%，一定會低過30%。所以如果呢個90日之後，我哋就話 assume 呢個 Trump 咧唔會再一次 crazy 要嚟嘅時候咧，呢個咧嘅後門咧佢就好難 block 住啦。所以咧呢個咧都係對中國嘅好嘅消息。點解你睇我哋4月嘅呢個出口，對美國嘅出口都已經減咗嘅，全部都係從東盟國家嗰度增翻嚟啦。所以咧從呢個角度嚟講，對中國係一個好好嘅消息。咁想問一問教授，你認為今次嘅協議出咗，會唔會都可以叫正式宣佈咧？即係 Trump 喺4月2號講個關稅日，其實都係全盤係叫失敗咗咧？我要唔覺得係完全係失敗嘅。點解咧？因為佢做呢個嘢最主要嘅考慮係為咗自己。點解為自己咧？佢競選嘅時候對呢個要 promise， 對佢哋美國人要 promise 係我要減稅啊！減稅之後，你錢從邊度嚟啊？而家咪要加關稅啦，減你嘅稅加關稅，然後你最終就係話 10%， 佢都可以，佢唔理下啊！我犀利啊！我要多攞 10%。當然佢之前計個數係唔得噶啦。點解咧？佢叫呢個 Tesla 嘅老闆去做呢個效率部，減咗差唔多1萬個億。然後本來話加咗呢個 20%， 加幾多以後就係可以再攞到1.2萬億嘅呢個錢嚟。如果有關稅，最終我唔知道佢收到幾多錢。今年我哋知道美國嘅deficit 係2.5億㗎，2.5萬億㗎，係啊，所以你錢邊度嚟啊？呢個就好難交代。不過你知道 Trump 咧好犀利，佢咩都可以講到㗎嘛。佢亂講嘢㗎嘛，都可以話我犀利啦。我睇下我上台之後就去搞掂呢個國家，佢都可以講佢實現咗嘅。從呢個角度嚟講咧，我覺得佢呢個叫 Liberation Day 咧。佢到時都話我自己贏咗嘅，即係都係會贏啦。咁先生，你認為美國今次叫做同中國初步達成協議啦，美國跟住個取態，你覺得係會進取啲，還是真係會收斂翻，就冇咁不切實際？我覺得市場之所以有咁好嘅反應咧，基本上佢覺得阿 Trump 雖然講嘅時候獅子開大個口，但係到真係遇到問題咧。佢係會褪嘅，即係如果佢呢次唔褪咧，即係佢唔係夾硬嚟，美股啊、美債啊嘅跌幅就唔止噶啦，咁即係佢遇到問題，最終都願意接受現實，咁以佢嘅作風咧，你一有少少位。俾佢可以蝕入嚟咧，佢又會搞啲嘢嘅，咁但係喺關稅問題上，我認為佢可以做嘅嘢就應該少咗啦，因為佢知道如果嗰樣嘢做咗係做唔到嘅，佢就唔做啦，咁所以我覺得而家未出到嚟實際嘅。關稅嘅稅率，我相信好難一刀切。我之前話佢中國應該爭取最終嘅目標，梗係爭取翻2018年之前嗰個狀況，嗰個係即係正常嘅狀況嚟嘅。而家咧，由於佢係4月2號嗰扎嘢遇到阻力，所以中國起碼要爭取翻去4月2號之前。嗰個狀況，咁
嗰個狀況咧，其實係加咗20%嘅。嗯咁特朗普咧就唔想咁 clear cut 話佢4月2號公佈解放日之後，原來毫無進展，咁都要俾啲嘢佢進展下嘅，所以有一啲產品咧，俾佢係加多啲，但係一啲主要嘅產品咧係可能要揀嘅，因為中國覺得喺呢次係特朗普主動想求和嘅，雖然冇咁講，但係特朗普係佢自己講嘛，佢話佢覺得加中國關稅係加多咗嘅，應該可以調低嘅嚇。最緊要習近平打電話俾佢嘅啫嚇，佢仲俾到調低嘅比率定得好高喎。到而家都好似未打。佢話一定會多過0，咁即係其實想多過0其實好容易嘅啫嘛嚇。咁所以我認為咧，即係中國處理咧就係有一啲位俾你攞翻個彩，有一啲位咧主要嘅部分咧都要去翻4月2號之前嗰個狀況咧，咁先至即係叫做佢係唔好話認輸，即係喺實際嘅市場競爭上佢失利啊嘛。咁中國都會咬住佢嘅。咁啊，關稅協議或者嗰個新嘅修訂就可能仲要有待分析啦。咁最尾呢一節嘅問題想問一問教授，教授應該即係好熟悉國內嘅情況啦。亦都有分析認為咧，其實中國有機會除咗關稅嘅百分比之外咧，有啲市場會再開放多啲俾西方國家或者美國。你認為會有乜機會咧？我覺得係有嘅。我覺得呢次呢，中國都要利用呢次嘅關稅戰呢。主動咧打開自己嘅市場，因為呢個可以爭取到全世界其他國家嘅呢個認同。你話 Trump 破壞咗而家嘅自由貿易嘅呢個system 啦，中國你可以做啲乜嘢呢？如果你中國係一個得益呢個全世界呢個後冷戰之後嘅國際化嘅話，我哋就要多咗啲嘢，所以你嘅市場應該係打開啲嘅，特別。呢個而家呢個呢，我哋同中國、同美國、同俄羅斯係一個三角嘅關係。同時我覺得呢，中國同美國同歐洲呢，又係另外一個三角嘅關係。同中國、美國同東盟呢，都係一個三角嘅關係。對歐盟嚟講，佢最驚嘅就係你同美國打呢個關稅戰打到好犀利嘅時候呢，到時你嘅嘢冇地方去啦，你全部登晒俾我哋歐洲最勁呢個嘢。但係呢，我哋講啦，所以呢方面呢，我哋都要主動同歐洲人講呢，好似我哋買呢個新能源汽車俾你，我哋啲價錢唔可以太平，可以而家都傾緊呢個嘢。同時呢，我哋都要大膽啦，我哋要將我哋嘅市場咧打開。所以呢排我寫個文章就話零關稅。點解零關稅呢？好多人話呢個唔可能啊！首先我哋講嘅而家中國呢已經對43個國家係零關稅嘅。當然呢個43個國家呢，33個國家都係非洲，都好窮㗎。佢哋冇乜嘢賣俾我哋都我唔驚嘅，係咪？但係呢個呢，我想講東盟而家同我哋嘅呢個貿易好大嘅。東盟而家我哋第一大嘅呢個貿易夥伴。其實都係0.1% 㗎啦。當然係零㗎啦，差唔多。所以呢，我哋點解唔可以話我哋一個時間表係咩？我哋同你歐盟又好啊，同你美國又好，我哋希望最好係零關稅。呢個可以話5年，可以話10年，我話15年都得。但係你話我哋從邊度開始係咩？揀零關稅，慢慢揀。呢個你表達個呢種嘅呢個wish 嘅時候呢，我覺得你就爭取到好多國際上其他國家嘅支持。所以從呢個角度講，中國係應該嘅。第二，中國都有能力嘅。點解有能力呢？中國而家出口嘅呢個收到嘅錢，呢個順差係1萬個億㗎，係咪？所以點解唔可以放開啲出邊好嘅呢個商品嚟到中國？係咪？我哋要錢㗎嘛。加埋我哋國家都話要將我哋嘅人民嘅呢個生活嘅質量去提高㗎嘛。提高有啲嘢我哋自己真係生產唔到㗎嘛。仲係雖然我哋而家係全世界最犀利嘅一個製造強國嚇，
係當係大國唔使講㗎啦，都係其中一個強國㗎。但係好多嘢我哋仲係唔得嘅，都靠其他人，所以我覺得應該係放開。所以大家可以預計啦，啲美國嘅角色有啲減退咧，中國嘅情況或者喺世界上嘅地位可能會越嚟越提高。咁我哋今節嘅時間去到呢度，我哋下一節翻嚟討論其他經濟問題。我哋下一節再見。中國嘅經濟嘅問題都係唔少嘅。其實我哋都知道失業嘅情況係比報紙講嘅呢個 number 要高好多㗎。所以你每一年有1000幾萬嘅人畢業出嚟，你600萬一半人都揾唔到工，真係好犀利。而家你去中國知道嘅，你攞一個碩士出嚟啦，都係送貨嘅。我覺得中國嘅問題咧喺由分配唔適當造成嘅咧係好多嘅。喺外國咧就即係工資佔 GDP 嘅比例相對高嘅。中國咧就相對低嘅，代表咩咧？其實我哋嘅生產力，廣大人民可分享嘅咧，好難叫佢消費嘅。